呢本书里面呢，我要介绍的是其中五分一啊。呢本书是很宝贵，因为有135篇教宗若望保禄所讲的嘢。咁嗰135篇，我希望你哋咧唔好一口气睇晒佢啊！希望你哋每日睇一篇，真系好似细微咁样睇微佢啊！咁真系能够沉落去啊，会真正能够俾你哋吸收。当然啦，呢度讲一讲神学。其实神学系咩？头先韩顿主教都介绍下，神学即系天主讲啲嘢，系嘛？天主俾我哋明白啲意义。咁但系天主咧讲嘢用好多方式嘅，系嘛？系圣经里边讲嘢，但而家呢度讲咧，天主用人嘅身体已经喺度讲嘢喎，啊！咁即系话咧，你就算唔睇圣经啊，你用你嘅理性，你睇下人嘅身体去谂下咧，已经应该明白个意义嘅，系咪？所以可以话都有身体啲哲学啊！如果你承认天主讲嘅说话，人系可以明白嘅话咧，已经喺神学之前咧，已经有佢嘅意义喺度。咁所以呢位借我哋翻译呢本书咧，系一位 Mike 作家啊，佢翻译得好好咧，而且咧佢写咗个道论，这个道论咧，我觉得非常之宝贵，因为我哋其实教会咧一路都好强调啊，神学之前有哲学嘅。我哋信徒咧，唔单止信天主嘅启示，我哋信天主俾我哋人一个理性，能够明白佢嘅道理。所以我哋系好强调哲学嘅。而且我哋知道咧，喺教宗若望保禄嘅佢嘅思想嘅历程里边咧啊，佢喺教哲学嘅啊，教哲学。而且佢喺即系面对现代嘅所有哲学嘅问题咧，先能够经过呢个洗礼咧。先佢能夠好深入咁樣咧，去睇到天主嘅啟示裏邊有一個美妙嘅道理。咁所以我哋一定都要努力去明白少少呢成套身體神學後邊嘅一套哲學。前幾日咧，我去書展嗰度咧去介紹呢本書啊。介紹咗之後，到收尾睇下咧，好似～冇人明白，個我話你哋唔明白唔緊要啊，唔明白唔緊要啊，最緊要買呢本書啊，最緊要睇。今日講幾句咧，即係好難能夠明白整套呢個哲學喺後邊。不過我都想講咧，一定要明白嗰個理由，點解呢個介紹係咁寶貴？因為對於人嘅身體嘅神學咧。我哋信徒咧，即刻可以去聖經嗰度咧去了解啦。咁但係我哋身為呢個世界裏邊嘅，好多人唔同我哋咁睇法，尤其對啲呢啲問題有好多唔同嘅意見，相反我哋嘅意見，相反我哋信仰嘅意見，嗰啲意見從邊度嚟嘅？從人嘅頭腦裏邊嚟嘅，即係從哲學嗰度嚟嘅。哲學係推動人嘅歷史。就算你冇讀過哲學，哲學係推動你嘅生命。人嘅文化係受哲學嘅影響。你從嚟都冇睇過一本哲學嘅書，但你係受到哲學嘅影響，因為文化裏邊、空氣裏邊、社會裏邊就係哲學喺度控制嘅。咁所以我哋要明白，有邊啲道理係哲學裏邊嘅，對我哋呢道理係對立嘅咧？咁啊，教宗若望保禄係完全面對過，肯定佢同學生解釋過。我哋都要經過這個將我哋嗰套同嗰套對照一下咧，我哋更加能夠明白究竟我哋所接受嘅、我哋明白嘅、我哋相信嘅係邊一套嘢。佢呢個道論裏邊咧，介紹啲現代哲學嘅人物，我哋講好少少啊。第一個好重要嘅人物係笛卡爾。當然，笛卡爾一位好偉大嘅哲學家啊，好聰明啊，好叻嘅啊。佢咧又係科學家，又係數學家，又係哲學家啊。咁但係好可惜咧，係嗰個時代咧，嗰啲人咧係對自己唔係好有信心嘅。咁啊，好多人都懷疑派。咁佢想揾啲靠得住嘅嘢，
使到人哋唔好懷疑啊。咁但係佢自己咧，其實都過分懷疑啦。咁卒之咧，就佢話應該有啲嘢係最靠得住嘅。咩靠得住咧？好少嘢靠得住喎，即係我哋人嘅意識啊，大家都知道啊，我思故我在啊。但係佢捉到嘅嘢好少嘅意識啊。哦，咁啊，意識維權係最緊要。我哋可以話佢崇拜呢個意識啦。人就係意識。咁人有身體噶嘛？我而家講身體神學啊嘛。對身體嘅點睇法啊？意識同身體完全兩件嘢嚟嘅。身體咩嚟嘅？身體喺物理裏邊研究咯，最多數學研究咯啊。身體完全一件嘢嚟嘅，一件東西嚟嘅。當然你研究多啲，覺得係一架好奇妙嘅機器，但係同意識係分開嘅。即係人係變成兩件嘢喎，一個係意識，一個係肉體喎。咁即係呢個肉體咧，離開咗意識咧係冇意義嘅，係冇意義嘅。意義完全從意識嗰度嚟嘅，所以佢係屬於理性主義，係好可惜，將人分成兩份。咁即係講得具體啲，講到呢個人嘅身體啊，人嘅性愛，即係將身體同埋愛分開咗。可能讀過哲學嘅人讀到嗰度都諗唔到有咁樣嘅關係。事實上就係佢嘅思想影響咗現代嘅人，將呢個性同埋愛咧分開咗，將身體同埋意義分開咗。當然咧，另外一派現代嘅哲學咧經驗主義以呢個培根作為代表人物咧，更加徹底話咧，人嘅知識唯一嘅知識就係科學。科學好緊要咧，因為佢帶來技術，所以科技崇拜科技咧，有一個現代嘅文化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但係同時都係好危險嘅一個因素。因為事實上科技唔解決一切嘅問題。人生的意義不是靠科技去幫我們解釋，所以這類的哲學就是推翻了哲學，是哲學的自殺，即是沒有哲學這套東西，只有科學技術。如果說科學技術呢，大家都看到了，現在對於人的身體、人的生命呢，科技發明什麼呢就可以去試一下，可以用一下，目標呢就是你自己定的了，因為這個肉身根本自己本身沒有目標的，是給你利用的，給你享受的。所以這些哲學思想這裡他幫我們分析。另外一個又是很重要的哲學家叫做康德，這個人又是我們要很佩服他的，一個很嚴肅的人，很嚴肅的人。他真的哇，即研究那段時間即係你一睇咧，這個人好認真嘅。咁就係因為佢呢個認真嘅態度咧，其實都有時咧害咗啲人啦。因為人哋都唔去即係同佢再辯駁噶啦。佢嘅結論肯定啱噶啦。一個人咁嚴肅去研究過，但係好可惜，佢嘅結論咧同我哋人嘅平常嘅意思咧好遠喎。雖然好偉大，但係咧我哋好難接受嘅。佢講乜嘢？講我哋人。真正靠認識咧，冇辦法認識事物本身嘅，最多可以科技啊，仲有佢嘅價值，科技嘅價值。但係關於人生嘅問題咧，哲學係答唔到嘅，即係佢又係一種好否定嘅結論，推翻咗哲學。但係佢話唔驚，我哋另外一條路，邊條路啊？信仰啊，佢唔係講我哋嘅信仰啊，佢話本性嘅信仰。他說我們人有一件事是最可靠的，倫理道德。哎呀，那你們聽來覺得挺好，至少這個人贊成倫理道德，是嗎？但他說倫理道德呢，又說得很特別的。倫理道德，那我們要問，為什麼倫理道德，倫理道德，那什麼是善，什麼是惡，這兩個問題他剛剛說不可以問的。點解？因為倫理道德係第一件事要信嘅，倫理道德就係存在噶啦，唔應該再問噶啦。佢嘅基礎咩？佢就係一切嘅基礎，
咁我啲話倫理道德，即係我應該點做人啊嘛？咁可以問下個人係邊度嚟㗎啊？冇得問呢啲嘢，呢啲問題完全冇得答案嘅。嗱，第一個真理就係我哋要行善避惡。咁你話至少講下咩係善咩係惡啊？好難講啦。最緊要行善真係善啊。咁啊，講到咁絕對嘅咧，甚至講到一啲我哋好難接受嘅嘢啦。佢話嗱，善咧就係因為善要行善，唔可以有其他嘅目標。哎呀，咁我哋話我哋行善咧，因為我哋知道行善咧可以幫我哋達到人生嘅目標啊嘛。人生嘅目標就係幸福咯，係嘛？如果我行善咧，將來得到幸福，唔得咪唔得？你一諗幸福咧，就唔係善啦。哇，咁嚴肅啊！咁呢個咧，其實咧又害死人啦。講到呢個善愛咧，佢就係話善愛係邪惡嘅。佢話你一諗到享受就係邪惡，所以男女嘅結合咧係咩嚟噶？係彼此附賣。彼此附賣，當然是甘心情願的、當然呢、都如果受某些法律呢至少都有些限制的、但其實本身是邪惡的，所以在社會上有這樣的、可能你們覺得我都沒聽過，沒聽過不要緊，但它影響了很多人的、很多影響我們的人是受到它的影響的，所以是完全違反了天主，不單止是聖經裏面，在我們理性裏面講給我聽的一套。我們應該肯定人的身體是天主做的，人的肉體是好的，男女的結合是有神聖的意義的，本身有意義的，不是說你自己加個意義上去，它本身是善，本身是美妙的，因為它是彼此的奉獻。所以人的理性被這些哲學家完全玩曲了、他們走很多極端、如果你接受那些極端呢，你就很難、再明白我們這套東西。所以希望、那個五分一、大家給心機去看、看一次都不夠、因為不是很容易明白、希望我們真的能夠只要我們、天主教的傳統呢，是同時用天主的啟示同時我們的理性去明白人生的意義。那麼人生那麼重要就是我們的肉身，是嗎？那麼這件事是那麼重要的東西呢，我們一定要有用天主的說話，有用我們的理性去明白它、那這本書呢真的、非常值得大家去看的、所以、有人可能說，哎呀，保羅這本書不用這麼厚的、那個道倫照著這麼，但是呢這個真的叫做、今次有天花、實在是寶貴的、希望、大家、欣賞，不單止欣賞教宗、所講的道理，但是都記得、教宗是一個教哲學的、教授，他的整套神學的思想是完全在這個、哲學的基礎上、教宗本督、都是行同一個條路、在他這個天主示愛那裡都是從世界的文化那裡去講這個愛、因為有些人以為、我們教會的傳統呢將這些東西完全講成邪惡的、有人尼采說、我們在這個人生最美妙的那裡放了毒藥、他說、教宗說絕對不是的，我們是非常欣賞天主所做的一切，其中很美妙的就是人的身體，男女的身體，讓我們、照天主所安排的，用我們的理性、同時更加寶貴的用他的說話，聖經上的說話，經過這個教宗約望保羅二世的介紹去明白、這個天主的傑作、男人女人。